我哋今日買咗部新嘅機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要開箱。嘟嘟，終於買咗咯！嘟嘟嘟嘟，全輪套裝。我哋而家開箱先，好驚。咁佢有說明書，說明書，跟住我仲有張好靚嘅貼紙，唔知咩嚟，都係說明書，放埋一邊先。呢個係咩呢？呢個就係嗰個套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嘟嘟，咁我哋梗係開咗佢先。嘟嘟，有個機，跟住，呢個係中間有一節嗰個插位，電池，三腳架。仲有我最鍾意嘅，好靚啊！呢個咪咪，噔噔，仲有呢個應該係鏡頭嗰個幕簾，仲有個充電線，仲有嗰個咪套毛毛，咁轉頭就笠落去。仲有呢個袋，好靚啊！個袋齊晒咯，我哋啲嘢就佢就有呢個係啦，主機啦，跟住有嗰個保護殼，係啦，保護殼啦，跟住有嗰個咪 2嘅發射器，仲有個羅文手柄，仲有個續航手柄，三腳架，仲有 Type C 嘅呢個充電線，跟住收納包啦，仲有呢個背夾磁鐵，係啦，仲有個防風毛套，增抗鏡，係啦，仲有首飾。再呢個。咁就開箱完成啦，超開心！呢排仲要做緊特價，之前4900幾，跟住而家佢今日賣緊喺微信賣，佢今日賣緊3949，阿里 Pay 仲要平咗100蚊，就係咁多嘢，嘟嘟。咁我哋而家試下開機先。
佢有中文繁體。咁跟住，好啦，搣咗佢先。咁呢個單完個 app 之後，開機我下一段片再講啦，因為我驚有排。拜拜。